嗱，今集又睇下女神配對計劃，又望一望阿 Sophie 啊同埋 GM，睇下佢哋有咩新聞先。嗱，咁就話講到遲啲阿姐汪明荃啊，咪有個旅遊節目嘅，即係同佢嘅老公啊阿羅家英一齊去拍呢個婚紗照嗰個節目，叫做帶阿姐遊世界啊！呢一套我都好想睇喎，即係通常旅遊節目呢，我都係好有興趣睇嘅。一來又可以睇下其他唔同地方嘅風景啦，又可以睇下一班藝員點樣介紹當地嘅風土人情啊。咁都唔錯嘅，所以我都幾鍾意睇旅遊節目㗎。咁今次呢個帶阿姐遊世界呢，咁就嗰個記者招待會啊，咁就揾嚟係依然係人氣高企嘅 Sophie 啦，同埋阿 GM， 冇錯啦，就係揾佢哋做呢個記者招待會嘅主持啊。咁講到咁點解會揾佢哋做主持呢？咁其實就據聞阿 Sophie 呢就話啦，佢哋就冇去呢一個節目㗎嘛，但係又會揾佢哋做主持，佢就話覺得都好奇怪㗎啦。不過就我咁睇啦，其實冇去到即係冇參與呢個節目，咁都唔代表唔可以做記者招待會嘅主持嘅。尤其是佢哋而家咁受歡迎喎，咁有佢哋做主持加持一下，咁樣成件事都好好多啊嘛。而且聽下監製講呢，原來有解釋嘅。監製就咁樣同佢哋講喎，佢話喺成個旅程入面啊，阿姐佢呢，即係汪明荃呢，一路都提起住佢哋。咁呢一件事就而家話咗俾阿 Sophie 知道，佢就話係好開心啦，仲有啲受寵若驚喎。真係原來聽翻監製咁樣講呢，先至知道阿姐佢一路都提起佢兩個喎。即係成個節目都冇佢哋參與嘅，但係又要不停咁提住佢哋。睇嚟阿姐佢都好掛住阿 Sophie 同埋 GM 啊。咁咪好咯，證明有人緣喎。好事嚟㗎喎。唔單止對外呢，喺觀眾嘅心目中就有觀眾緣啦，甚至乎喺前輩嘅心目中呢，都備受重視喎。咁咪好咯，真係戥佢哋好開心啊！咁既然成日提住佢哋，咁呢一套節目如果係可以開拍呢個第二輯，咁真係可以揾埋阿 Sophie 同埋 GM 一齊做啊！而且佢哋兩個都講明啊，佢話都希望下次呢可以同阿姐啊一齊去拍攝呢個旅遊節目㗎。而佢哋亦都好識做啊，佢哋就笑住咁講啦，佢哋放閃嘅程度呢，都遠遠都及唔上阿姐同埋家英哥啊！咁都係嘅，因為今次佢哋去拍攝呢個婚紗照啊嘛，即係講到放閃呢一樣嘢呢，今次阿姐同埋阿羅家英啊，真係玩晒啦！邊個救佢哋嚟啊？今次影埋婚紗照喎。咁講到呢一樣嘢，咁而家嘅 Sophie 同埋 GM 佢哋又點諗呢？對於婚紗照又如何呢？不過佢哋就話暫時啊，都冇諗過去拍呢個婚紗照啊。不過至於被問到會唔會去考慮情侶檔去接呢個旅遊節目呢，佢哋就話唔介意啦，而且仲話無任歡迎喎。咁梗係啦，拍住上一齊揾錢喎，又可以一齊去玩，真係諗起都開心喎，講真啊。如果佢哋真係去拍攝呢個旅遊節目啦，咁目的地嗰方面又如何呢？阿 Sophie 就話阿姐佢今次拍攝嗰啲地方呢，除咗日本之外，全部都未去過。不過佢同時都話呢，自己都唔介意去一啲貧窮嘅地方啦。佢話旅遊本身就係一個體驗啊，可以透過旅遊呢，對人生係有所覺悟啊。咁佢嘅男朋友 GM 亦都係好認同 Sophie 咁樣講啦。佢哋諗嘅嘢都係差唔多啊。佢話都會去一啲唔同嘅地方啊，嘗試唔同嘅體驗啊，都啱嘅，因為大家性格都咁夾，咁先至拍到拖噶嘛。不過講開體驗呢一樣嘢，咁真係有一番體驗喎，佢哋，因為上次去日本旅行之後呢，真係有唔同嘅體驗啦。聽阿 GM 所講啊，佢話原來就係阿 Sophie 佢好係食喎。Sophie 佢自己亦都承認啊。佢話佢真係好大食啊！阿 GM 仲以為佢唔係好食嘢啊！
咁結果原來唔係嘅，Sophie 原來都好刷得㗎。咁既然咁食得嘢，仲要係阿 GM 好似講到點講啊，係好大發現咁，仲話對方好為食喎。咁喺食量咁驚人嘅情況底下，咁連 GM 佢自己都話對方係咪有啲乜嘢黑科技啊？冇理由食咁多嘢都係咁瘦喎。反而 GM 佢就話自己去完個旅行呢，除咗個智慧增長咗唔少，肚腩都增長咗唔少啊！所以為咗台慶都好努力咁去減肥啊！嗱，咁啊證明 GM 佢就好容易就會肥嘅，即係開心啊！食到自己喜歡食嘅嘢，咁就好容易肥啦。原來 Sophie 佢就啱啱相反喎，好大食，但係食極都唔肥。咁都有好處喎。咁起碼一個食極都唔肥先啦。聽聞就話如果兩個人都肥，咁大家都會有少少本撇嘅心態啦。咁橫掂都肥啦，咁算咯。咁你眼望我眼都係肥嘅，咁都索性都唔減肥啦。但係你見到另一半食極都唔肥喎，咁自己起碼都有啲決心去減啊。又或者對方都會催促自己去減肥。不過又咁睇。肥又唔係話真係咁緊要嘅，肥得嚟健康就得啦。咁除咗佢哋一個就好容易肥，一個就食極都唔會肥之外呢，咁佢哋喺埋一齊呢，原來都可以係學識好多嘢啊。例如 Sophie 就讚佢個男朋友喎，讚阿 GM 佢就話對方係一個道士啦，咁可以令佢認識道教啊，咁就對道教就加深咗好多嘅了解啦。咁相反GM 又點呢？佢又學到啲乜呢？佢話以往嘅佢呢，就唔係好中意嗰啲公仔喎，但係今時今日就唔同啦，多咗一份少女心啊！少女心，乜嘢少女心呢？原來佢就話以前喺架車嗰度呢，佢係唔會掛嗰啲公仔嘅，仲講到話佢阿媽呢，以前都諗住就放一啲公仔喺佢架車嗰度嘅，諗住擺一啲咩公仔枕頭啊之類嗰啲嘢啦。不過佢就話唔係好型喎，佢話成件事都唔型。不過而家就唔同晒啦，即係改變咗啦，因為可能接觸咗 Sophie 啦，可能就學佢話齋多咗一份少女心啦。而家佢就會喺架車嗰度呢掛一啲3歲小朋友嘅公仔啊，仲話床單可能都會即係有啲公仔圖案喎。咁睇嚟佢兩個都真係互相都影響咗大家啊，連啲日常嘅喜好呢都開始有啲轉變啊。咁所以 GM 而家都話啦，佢話揸車嘅時候呢，睇到嗰啲公仔都會醒神一下喎，仲話而家開始發覺佢話呢個感覺都唔錯啊。咁所以愛情嘅魔力真係非常之大啊，連一個話要型格嘅男士呢，而家都多咗一份少女心啦。好多時呢，兩個人喺埋一齊可能會變得越嚟越差噶嘛，但係佢哋就好明顯呢，就變得越嚟越好啦。咁啱晒啦，一齊拍住上去揾錢，咁更加之容易啦。因為廣告商見到佢哋形象咁好，咁工作嗰方面肯定亦都係接唔少啦。嚟緊嘅除夕倒數活動啊，Sophie 就話佢會係有份參與啦，而且係會唱3首歌喎。更何況嚟緊呢一個係佢首個嘅除夕倒數活動，咁又可以唱歌，睇嚟就真係合晒佢河車啦。佢自己都話呢，最近就多咗接呢啲唱歌嘅工作㗎，尤其係自從屯門綜藝晚會之後，佢就被人讚賞佢係一個被演員耽誤咗嘅歌手喎。咁所以呢 Sophie 佢話而家唱歌嗰方面呢，就大膽咗啊。咁都好嘅，佢之前都話自己想唱歌啊嘛，咁而家唱多幾次之後呢，自不然就大膽咗啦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有進步啊。如果你係有進步呢，咁你做嗰樣嘢自不然就會越嚟越大膽啦，因為你會放心去做啊，放膽去做啊。同埋我依然覺得學唱歌做歌手，起碼就多個門路啊嘛，多個發展啊嘛。有1-2首成名嘅歌係好聽嘅，分分鐘可以唱佢大半個世紀。但係拍戲就唔同啦，除非你嗰套劇真係好深入民心嘅啫。如果唔係，過多幾年之後都冇人再記得啦。咁所以學唱歌係有着數啊。
不過就如果可以雙線發展就更加好啦，又可以唱歌，又可以拍戲，咁啊更加之相得益彰啦。嗱，講起就即係發展多啲啦，咁啊工作又多啲啦，咁啊 Sophie 都話啦，工作就越多越好啊，而且佢又笑笑口啦，佢話要儲錢啦，準備投資啊，而且要投資奶粉錢啊。吓？奶粉錢？竟然話投資奶粉錢喎，即係要做好兩手準備，搏命去揾錢，就係為咗奶粉錢喎。哇，講到咁明顯，睇嚟佢同阿 GM 都相當之穩定啊！佢哋嘅拍拖呢，完全係準備好晒人生將來嘅每一步啊，點樣行啊？完全都為咗將來啊！嗱，咁所以佢都好放心，即係同出面嘅人講啦，真係要奶粉錢啊，投資奶粉錢啊，即係為咗結婚啊做好準備啊！嗱，而家人哋有晒預告啊，講晒出嚟啊！咁都係好戥佢哋開心嘅，講真嘅。嗱，咁啊真係要努力揾錢啦，啊雙線發展啊，又拍戲又唱歌。咁啊 Sophie 佢自己亦都有透露啊，佢話都差唔多有成年啦，都冇拍劇啦。啊，佢咁講睇嚟佢都好想拍下劇喎，而且佢亦都笑住話，佢都好掛住《愛回家》。嗱，既然都講到出口，咁監製聽到啦。咁應該都會唔會係時候諗一諗，又再次調返佢哋兩個入去《愛回家》呢？即係客串下，即係間唔中做下客串下都好啊。嗱，呢一方面真係可以諗一諗喎。同埋我諗佢嘅粉絲呢，都好想間唔中喺《愛回家》嗰度都見下佢哋嘅。嗱，咁啊一於睇下公司嗰方面、大台嗰方面點樣安排啦。我諗佢哋都希望成功帶紅咗嘅演員呢，喺各方面都可以發展嘅。嗱，咁就一於睇下嚟緊嘅《愛回家》可唔可以間中睇到佢哋出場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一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